或者最尷尬嘅客人或者要求係乜嘢咧？一入嚟除褲，嚇！真㗎，唔係講笑㗎。但係除定條底褲定底褲除埋？底褲都除埋。嚇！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先生你做咩事咧？跟住佢就話：喂，最誇張有一次咧，就梗係做啲好劇烈嘅嘢啦。哦，OK，即係做啲手部運動。係啦，但係坦蕩蕩嘅喺你面前係嘛？係啊。我睇嚟香港好多人都即係中意表現。有啲人係直情抌埋你個膠攤度就揈㗎啦。有冇話覺得佢譬如鏡頭前鏡頭後有冇落差或者點樣咧？有冇特別或者可能有？因為你而家嗰啲你知嗰啲執木越身材嗰啲各樣，你會執得好完美，同埋有啲睇唔到高度㗎嘛。係咯。哇！咦？即係水平線以下嘅。即係佢係上嚟買 CB 上型，係可能係咪話鎖住佢係俾 order， 但好中意㗎嘛嗰啲。冇錯啊！跟住佢仲要同我講佢仲要同我講嘅就係我話我話咁因為嗰時啱啱入行啦叫做係。咁我就問佢我話其實你長期戴住唔辛苦啊嗰啲？係咯，其實我都有啲問題啊。跟住佢話其實我好開心㗎。跟住佢話我話唔緊要，話埋俾你聽，我而家已經請唔到㗎啦。我想講下位係啦。哦 OK，因為個零仔上個一仔試做零，但係最尾又冇知唔知個結果係點啊？知 OK， 因為其實都熟嘅 OK， 即係佢哋都肯開口講嘢。咁最尾係屈服定係唔都係？Hello， 大家好嘛，歡迎收睇基金不設防啦。咁今集咧好開心咧，邀請到咧性商店嘅店長咧上嚟接受我嘅訪問嘅。咁不如介紹下自己先。Hello， 我就係阿店長。係點稱呼你啊？Frank 啦。OK，Frank。OK， 好。嗱，咁首先想問下你喎，咁當初咧開呢間鋪頭嘅真正嘅即係原因係乜嘢咧？咁其實你係咪想滿足自己嘅私欲先？我係冇乜私欲嘅，其實本身我未接觸呢一行之前咧，我係完全冇去過性商店咁滯嘅。OK， 係咪好驚啊？即係好怕醜啊？會唔會？都係有啲尷尬，同埋我成日會覺得玩咩玩具即係玩真嘅嘢啦。OK， 咁但係當然入咗嚟呢個 industry 嘅時候，就會發現原來比我想象中係可以好好多嘅，好多嘢都。OK， 即係除咗真嘢之外，其實玩具都有好多嘅玩法。係啦，或者有啲輔助性嘅嘢啊咁咯。即係增強嗰個嘅過程嘅愉悅係嘛？係啊，同埋因為講真，即係好老實講句，你打飛機其實你都會打到係咯。咁你梗係要揾啲嘢去調劑下啦，即係加強翻嗰個開心感覺係嘛？係啦。OK， 好啦，咁作為咧香港唯一一間咧嘻嘻專屬嘅實體成人用品店啦，咁當初點解咁大膽實行呢個全實體嘅路線？即係呢度係實鋪嚟㗎吓，係啦。咁有冇啲客咧上網睇完咧，因為驚面對面尷尬而係唔敢上嚟實體鋪嘅咧？有啲係要喺地鐵站交收啊，咁去交收嘅時候又笠住晒成身啊，咁樣。係咪要包黑色膠袋嘅？通常都戴口罩嘅啫，冇咁誇張嘅。好似毒品交易咁。OK， 咁但係即係點解會開實體店？就係一來我啲客真係中意見到實物，或者有人同佢傾，可以了解到嗰樣嘢係點樣，即係摸到嗰樣嘢。係啦，即係好似你會見到我除咗有 sex toys 有泳褲嗰啲，咁你泳褲個個 brand 都唔同 size 嘅時候，咁點樣先知咧？咁有得俾佢試。同埋唔同質地咯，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可能薄啲嘅、透啲嘅，有啲就中意可能係反光或者點樣，即係可以上實體。唔同質料有啲可能你冇彈性嘅時候，個 size 都會唔同啦，已經。明白。有冇話即係譬如喺WhatsApp 或者可能喺個 IG 嗰度問完，跟住又唔夠膽上嚟，會唔會咁樣咧？有啲人係問2年都唔上嚟嘅，即係怕醜係嘛？我唔知佢係即係純粹想攞嗰個傾偈嗰個過程啦，咁會有呢啲想揾人同佢傾偈，係啦。OK， 咁即係當然傾嘅嘢就唔係一般真係純粹 product knowledge 啊嗰啲嘢啦。OK， 咁有啲就真係即係問到好私人，問你嘅私人嘢啊？都有㗎。OK， 咁你或者佢會好坦誠咁樣講晒佢自己啲私人嘢俾你聽咯。OK， 咁你點樣對答咧？即係我諗你唔會同佢講私人嘢啩？有限度地咯。咁有好老實，你同性有拉楞嘅，你好難講唔到嘅。講唔到自己係嘛？
要有個 boundaries 咯。OK，明白，係嘅。好啦，嗱咁我想問下你喎，咁既然有實體鋪啦，咁大家咧係會真身去見面嘅，咁喺鋪頭入邊，你有冇遇過咧最令你刷新三觀、最奇葩或者最尷尬嘅客人或者要求係乜嘢咧？一入嚟除褲嚇！真㗎，唔係講笑㗎。但係除定條底褲定底褲除埋？底褲都除埋。嚇！點解要咁做咧？佢係有某啲目的嘅。佢係試泳褲啊？定佢唔係試泳褲，係淨係所以當呢度係桑拿或者係一個搞嘢嘅地方咁樣咯。即係佢對於你有啲興趣啦，係嘛？我唔知佢係咪之前上過嚟我 what 啦。OK，佢自己一個上嚟嘅。係啦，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先生你做咩事咧？跟住佢就話：喂啦嚇！我嚇咁直接嘅咩？我話我7支 cam 射住你喎，而家。可能佢有嗰個嗰啲 exhibition 係啦，可能佢中意人哋望住佢。佢都應該係嗰扎。嚇咁搞笑。OK，咁或者有冇啲呢個係好奇葩啦？咁有冇啲係即係尷尬嘅？可能係個客好尷尬，或者你有好尷尬嘅要求？有啲可能真係初出茅廬嘅小朋友啦，係啦，小朋友問佢咧唔答你嘢嘅。係。你想幫佢咧，佢係都唔答你嘢嘅，佢永遠都會睇自己嘅世界入邊，即係眼神接觸，佢唔睬你嘅，直情係即係自己喺度睇嘢咁樣。2個鐘，跟住就自己一個。係啊，你諗下，我呢度有幾大啫？2個鐘即係兜嚟兜去又冇。係啊，跟住又撳下電話咁樣。有冇試嘢啊？都有嘅，有揸上手嘅佢。但係有冇試啲？你有服裝噶嘛？即係試服裝有冇喺後面呢度試？佢通常都係睇玩具，即係揸住啲玩具喺度掠下。冇。有之前有個叔叔咧，而家少上嚟啦。OK，佢係每一次上嚟咧，at least 逗留個半鐘嘅。做啲咩咧？每一條泳褲啊，每條底褲咧，都走去摸下佢，拉下佢。OK，掠下佢。係啦，試下睇下啲質料靚唔靚咯。最誇張有一次咧，就梗係做啲好劇烈嘅嘢啦。OK，即係做啲手部運動。係啦，但係坦蕩蕩嘅喺你面前係嘛？係啊。我睇嚟香港好多人都即係中意表現。有啲人係直情抌埋嚟個沙灘度就揈噶啦。即係一嚟就除褲，啲人唔知我當呢個係桑拿喎。OK，咁我真係冇聽過咁奇怪，一入嚟就除褲。比我想象中誇張嘅啲人係。係咯，同埋都幾開放喎，原來私底下。香港人其實係開放嘅，只不過個個都係咩？但網上面係扮到即係嗰個即係好有嗰個嗰啲係咩？即係網上面係好有道德高地㗎嘛，大家都網上正所謂嗰啲又要做雞又要攞精子牌坊啊。OK， 好嗱，咁想問下你啦，而家咧香港男同志咧最中意、最熱賣嘅產品係邊一款咧？你講玩具嘅話，定係飛機杯 ？OK， 同埋近年多咗人會玩嘅就係 CB 鎖。CB，哦，即係頭先你見到嗰隻。係啊，靚嘢嚟嘅，知道。OK，嗱，講個飛機杯先咧，飛機杯係有冇話邊隻牌子？係咪日本牌子嘅中意？而家普遍佢哋會睇個 function 多過睇牌子，或者睇個產地。但係如果佢嗰個譬如款式或者花款方面係咪日本出嘅比較多咧？歐美多啲。大陸我冇用過喎，大陸嗰啲。好老實講，市面上而家我諗佔80%以上嘅你摸得到嘅飛機杯咧，都係喺大陸嚟嘅。我亦都唔呃我啲客嘅。但係即係意思係日本牌子，但係大陸做係咪咁？定係大陸嘅牌子直情咁樣？日本牌子大陸做。咁一定係㗎啦！你而家買衫啊，買咩都係。係啊，但係係咯。反而有時你會睇到國內佢哋嘅 concept 啊，或者佢諗嘅嘢係會快過其他人好多嘅，佢出啲嘢，即係佢原創嘅 idea，或者佢抄。佢哋可能國內嗰啲 boundaries 冇咁多嘅時候咧，佢哋可以諗到或者做得到出嚟嘅嘢會多好多。其實咧，我又都有去即係同即係國內嘅同胞咧，又去交流過啦。咁佢哋都表面上就因為佢哋嘅社會氛圍比較保守啦，但係佢哋實際上其實都幾開放同埋都幾玩，非常玩得好癲㗎喎。同埋我都幾多大陸客嘅，因為即係我都奇怪嘅，係啦，一來佢多謝佢哋揾到我啦。但係佢大陸唔係仲多咩？應該係喎，佢哋係有，但係佢哋唔敢賣。
哦，即係你講實體鋪係冇乜嘅，但實體鋪都有嘅，而家開始都多嘅，我都識咗有啲廠商佢哋自己喺上面開呢樣實體鋪，係啦。咁但係可能始終佢哋會覺得尷尬，因為有啲佢哋係開地鋪嘅，同埋係咪可能驚俾人冚檔嘅有機會？冚檔又唔驚，你唔賣啲嘢合法咪 OK 咯。哦，OK，係啦。咁可能始終都係尷尬嘅原因啦，尤其是內地嘅更甚啦。咁有好多就有好多國內嘅人落嚟買嘢，跟住我話你知唔知買呢樣嘢其實係大陸嗰邊做㗎？係咯。佢話我知啊。我話咁你唔喺嗰邊買平好多，我話我都唔介意啦，係啦，唔介意啦。跟住佢話我知啊，但係好似喺香港買好似穩陣啲。可能有個信得香港個 QC 咯。係啦。OK。咁如果嗱，除咗頭先講話玩具方面就係飛機杯最受歡迎，咁但係可能譬如另外你話係咪服裝上面都有男同志，即係香港男同志熱賣產品嘅服裝方面？熱賣一定係泳褲嘅。OK，泳褲係1年365日都可以着到。係咪 S 字頭牌子嘅泳褲咧？我自己就唔淨係賣，即係主力我淨係賣一個牌子嘅啫。OK， 即係另外嘅牌子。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呢個牌子。OK， 二來佢係好襟着，三來佢喺日本做，佢全部都係日本做嘅。係咪泳褲啊？A 字頭啊？係啦。OK， 因為S 字頭嘅泳褲，我諗香港嘅基佬應該都着過㗎啦。大家都曾經或者有一條啦。同埋即係如果係啦，如果大家都着緊而好廣泛地嘅，咁我覺得我再賣嚟其實係我係好唔中意㗎。即係我去外國嗰啲 party 咧，嗰啲大陸人咧係要着一個 A 字頭嘅澳洲嘅牌子嘅底褲咧，或者泳褲咧，我就覺得好老土同埋好啲 cutting 係即係好差，即係個個都一樣嘅，個個都着嗰個咩㗎嘛，咁所以我就唔開頭我好中意嘅開頭，但係之後尾就見到越嚟越多人着咧，我就唔中意咯，就係咁樣。如果另外仲有一個日本品牌都係差唔多，我諗每隔個禮拜咧都會有人問我點解冇呢個牌子嘅。哦，即係翻貨翻得密啲喎，你要。但係因為嗰個牌子係已經公廁啦，已經進化到又係變咗公廁牌子。冇人，基本上冇一個人，冇一個正常嘅基佬係會冇嗰個牌子上我啦嚇。OK， 但係即係我，因為佢咁太廣泛嘅時候，我覺得咁你哋都識晒啦。咁其實我買翻嚟嘅時候，我賣得出街一定貴過你自己喺上網撳嘅。呢個好老實嘅。係㗎。咁點解你仲要上嚟咧？咁我點解仲要入咧？係因為純粹係因為你哋買唔到而要揾我。我諗可能嚟上嚟買實體鋪，除咗睇嗰個 quality 之外，可能想揾一啲比較特別啲，或者可能真係想聽現場有個人講解邊個 cutting 可能會啱我。有啲係仲誇張嘅，就係攞10幾20年前嗰啲款嚟問我，佢話你會唔會有呢個款啊？我話我間鋪上年先開嘅啫喎。訂做咯，訂做都冇啊。跟住我就話，其實如果你見到官網冇咧，我就一定唔會有嘅，因為我啲貨都係官網嗰度嚟嘅。佢話咁你會唔會喺嗰啲日本 Yahoo 嗰啲？嗰日我 Yahoo 嗰啲，你係咪可以自己都買到啊？做咩要揾我咧？日本 Yahoo 得唔得㗎？買唔買到嘅？Yahoo Bid 咯，Yahoo Bid 嘛係。就係你識睇日文先啦，係咪？有而家 AI 查你㗎嘛？係 OK。好嗱，咁相反啦，邊一款產品你覺得明明係好正喎，但係偏偏賣唔出咧 ？Condom， 因為周圍都有得買係嘛？周圍地方。幾個原因啦。第一啲 NGO 派 Condom 派得好勁。係嘅，係啦，咁同埋而家，因為我有時都會問啲後生啲嗰啲客嘅，佢話要 condom 使乜買啫？去攞咪得咯。係嘅，啲酒吧玩桑拿免費攞。係啦，咁即係呢個亦都對我哋係一個幾大嘅影響嚟嘅。哦，咁所以其實 condom 可能唔係呢度嘅主要收入來源咯。係啊，即係叫做多樣，叫做有啲咯。咁都總有人買嘅，係啦。都係嘅，大即係比較大路嗰啲，我就會 keep 咯。但係我想問下，有冇啲譬如呢度有啲特別啲嘅 condom， 未必喺出邊嗰啲出邊嘅鋪頭揾到咧？有冇啲特別啲嘅呢度？即係難揾啲咧，叫做咁講。即係唔係嗰啲暫時冇，本身有一隻嘅，不過冇晒啦。因為嗰隻咧就比較特別啲，佢會有把尺俾你嘅，你自己度完之後咧就對翻你自己個 size order。即係打開個盒，入邊有把尺？唔係，你可以就咁買把尺翻去。佢有把尺咧，係有晒佢嘅刻度。哦，佢話俾你聽，你而家呢個長度、呢個粗度，究竟要買邊一盒？哦，呢個 size 就好似變相有啲 tailor made 咁嘅感覺啦。係咪日本出㗎？就係美國。
哦，幾好喎，OK。係啊，但係 OK 對於我哋嚟講咧，就零售商嚟講咧，就係一個好沉重嘅負擔嚟嘅，因為佢有幾百隻款。哦，咁即係可能要變咗係訂貨咯。係啊，要做訂貨啦，但係係咯係咯通常係咯嚟得呢度買嘢嘅人都係即時嘅。係咯，即刻買即刻走嘛。係啊，就係呢個就係要我等一個禮拜，我點等啊？呢個就係好過網上買嘢嘅。係啦網上有個好處始終就係你即刻啊嘛，你唔使等。始終都係要等，係點都要等。有啲嘢係即刻嚟噶嘛，好 urgent 嘅時候係咪？喺呢度都會發生㗎。咁一陣間咧，再訪問下你嘅，有即時發生啲咩事啦？咁有冇咧遇過啲熟口熟面嘅名人啦、KOL 或者甚至有明星咧微服出巡上嚟買嘢咧？咁你當時有咩反應咧？ artist 就真係冇，你你話可能網紅網王嗰啲咧，有啦，就有網王係啦嗰啲，網王未必認得樣喎，有啲人笠住個樣。網紅就都係有咁，佢會除衫㗎嘛，有機會哦，OK，即係認得佢啲紋身嗰啲，定係認得佢身材？認到紋身咯，通常都係，哦，OK，或者係有某啲特徵啊咁啊。但係你係即係你當刻係覺得好 surprise 啊，定係覺得有咩反應？咁網王上嚟買嘢，我梗係唔 surprise 啦。但係你有冇當場拆穿佢啊？其實我都有睇你 follow 你㗎。冇，因為為免人哋會尷尬，因為有啲人會覺得我去冇人知嘅。同埋可能有時有啲網王，可能佢係香港比較多係蒙面或者即係嗰啲，可能佢真係唔想俾人認得出。可能你當面拆穿佢真係即刻咧呢單生意都冇埋。係㗎。咁嗰個網王咧上嚟買乜嘢？佢上嚟買兩個人一齊用嘅飛機杯，同埋假狗。咁你之後有冇話喺佢嗰啲片入邊睇到有用到你嘅即係冇，佢係應該係自然嘅，係啦。明白。咁有鏡前鏡後㗎嘛？咁你有冇話覺得佢譬如鏡頭前鏡頭後有冇落差或者點樣咧？有冇特別或者可能有？因為你而家嗰啲你知嗰啲執木越身材嗰啲各樣，你會執得好完美，同埋有啲睇唔到高度㗎嘛。係咯。哇！咦？即係水平線以下嘅。OK，咁即係呢啲係上鏡就幾好嘅，係啦。係啦，即係嗰啲就係佢永遠都係留喺個電話框框或者個 mon 嘅框框入就邊啦。 OK 啦，唔好打破幻想啊！冇錯。OK，咁我都明白嘅。而家呢個世代，可能大家見到我真人都係覺得我點解都幾起身啊你！你個美顏都開得幾勁咁樣。OK， 好嗱，咁再問下你，有冇遇過一啲咧表面上好斯文，但係嚟到咧勁重口味嘅反差客人咧？好多，係真係多，即係好多 gentle monster 係嘛？係我諗我最深刻印象嗰個咧係一個6尺3高大隻嘅香港人嚟嘅，靚仔，仲要係高層啊！係恤衫西褲情套西裝咁走上嚟爆晒機嗰啲啦。OK， 即係斯文靚仔嘅，仲要係。OK，佢玩 CB 所嘅。好多㗎喎，其實係啊，因為我之前有訪問過咧，嗰啲承磅師咧，佢哋好中意咧，係嗰個人佢係中意被綁住，綁到好緊，跟住着西裝，佢會覺得自己好大隻，因為綁得好實啊，然後就走去翻工咯。即係佢係上嚟買 CB 所，然後係可能係咪話鎖住佢係俾 order，但好中意㗎嘛嗰啲。冇錯啊，跟住佢仲要同我講佢仲要同我講嘅就係佢話因為嗰時啱啱入行啦叫做係。咁我就問佢話，其實你長期戴住唔辛苦啊嗰啲？係咯，其實我都有啲問題啊。跟住佢話，其實我好開心㗎。跟住佢話我話唔緊要，話埋俾你聽，我而家已經請唔到啦。我想講喂，但係佢係 OK 嘅，佢好開心啊。因為有啲係咁樣，因為其實咧你越鎖越細㗎嘛，因為你唔再用佢啦嘛。係啊，咁佢個肌肉佢個功能咯本身嘅。係咯，但係好開心㗎喎，佢哋嗰啲。咁當然我都尊重佢哋嘅，佢哋開心咪 OK 咯。咁每個人都有佢嘅選擇㗎嘛。咁我都係 respect 嘅呢樣嘢。咁即係反差。只不過真係個反差咁大咯。我又冇覺得呢樣嘢唔 OK 嘅。咁唔會嘅。係啊。咁每個人都有佢嘅選擇啫嘛。我以為佢係買俾人用嘅。OK，係啦。好。客人買嘢中意揀黑色暗黑風定係彩色鮮豔風？黑
黑色先 ，OK， 黑色亞馬風 ，OK， 好，鋪頭嘅銷量王係飛機杯定係一啲潤滑劑後庭用品咧？後庭用品。OK， 男同志客揀潤滑劑啊，中意係 water base 定係 silicone base 㗎 water base。我都係。OK， 好啦，實體店最難應付係行入嚟怕醜到一句説話都唔敢講嘅客人，定係一開口就同你分享佢平時玩開咩嘅重口味嘢？咩都唔敢講嘅人。OK。咁揀產品入貨嗰陣咧，你最頂唔順係包裝太過露骨啦，定係包裝包到好似藝術品咁咧？包裝包到好似藝術品咁。因為係咪好難 sell 啊？即係唔知點樣，我覺得唔吸引係嘛？會唔會係？係啊，或者係太誇張，誇張到啲人根本連掂個盒都唔敢咁樣，冇意欲買。OK， 好嗱，咁跟住咧就係客人行實體店嘅時候咧，最中意係一邊行一邊偷偷摸摸咁樣望門口啊，定係成個大帝咁行入嚟慢慢研究咧？偷偷摸摸。都係有呢個禁忌嘅 feel 係嘛？呢度 OK 好嗱，咁如果咧揀一樣產品做呢一個店鋪嘅鎮店之寶啊，咁你會揀震動系列定係擴張系列咧？震動系列，震動係咪似舒服啲係嘛？刺激啲，冇咁 hardcore 咯，擴張唔係個個人都啱噶嘛。咁啊係啊，震動應該都舒服嘅。OK 好嗱，客人咧同你傾產品功能嗰陣時咧，通常佢會大方咁樣直視你對眼啦，定係全程眼神飄移咧？係飄移嘅，甚至係唔望你，但係同你講嘢嘅喎。係啊，係咪一路望住電話一路？係啊，咁嘅咩？但係通常係後生定係譬如中年啊，定係有冇分年紀啊？呢樣嘢？如果真係上咗年紀，即係可能三十打後嗰啲，其實佢都可以直望你㗎啦，係啊，係反而真係後生嗰啲咧就，有啲係怕醜嘅，有啲就係臭串。即係阿姐嗰啲咧，因為我講翻我以前咧，可能行入性商店咧，我都會真係驚嘅。以前講緊可能廿幾，即係10幾20歲會怕醜咯。但係到而家咧，到呢個年紀咧，真係有咩未見過？都冇間句話啦，你仲會咩？即係有咩未見過啊？咁你其實個個都用㗎啦。係啊，只一個你即係好多人都係即係個口講到好道德好高地，但係其實你同埋有一樣嘢就係你開口講咧，你開口問咧，我反而有機會會幫到你。係啊，而你唔需要自己揀完之後買咗樣錯嘅嘢。係啊，實體店入實體店咪好咯。所以要同個店員去溝通啊。OK， 好嗱，仲有2條問題啦。咁實體鋪咧最驚係遇到一對情侶喺度耍花槍啊，定係成班 friend 喺度？成班 friend 嘈冤巴閉係嘛？係啊，佢係同埋佢哋永遠都係活喺自己世界入邊嘅。係咪搗亂啊？搞亂晒啲嘢啊？撞冧晒啲嘢啊！跟住係嘛？即係有其他客喺度，佢哋都仍然高聲喧嘩咁樣嗰啲，當正自己屋企嗰啲，千祈唔好啊 ！OK， 好嗱，咁最後啦，問下啦，呢間鋪咧開呢間鋪啊，你覺得最滿足係幫到新手開竅啊，定係幫到老手揾到極致高潮咧？哇，好中間喎呢個，總之幫到人，我就會覺得係件好事。無論係新手定係老手，你都覺得滿足。因為新手有新手嘅問題，老手有老手嘅問題噶嘛。冇錯，係好嗱。咁喺實體鋪入邊咧，情侶咧一齊行，通常都係好甜蜜咁樣研究啊，定係為咗咧邊個用邊樣，點樣用咧？係即場係現場鬧交，有冇試過咧？有即場鬧交有試過。即係又唔係話去到鬧交嘅，而係點解你唔用啫？點解唔可以試啫？我都得咯。係咩嚟㗎？係咩嚟㗎？假狗？係。即係一個 A 就同對方講就 enhance 個後庭嘅擴張嘅。唔係又唔係擴張，佢係止痛。搽嗰啲係啦。OK。因為個零仔上個一仔試做零。但係最尾又冇知唔知個結果係點樣？知 ，OK，因為其實都熟嘅 ，OK，即係佢哋都肯開口講。咁最尾係屈服定係唔都係？又唔係屈服嘅，半推半就咁樣咯。咁但係可以試下嘅，其實我覺得係，我覺得咩嘢都可以試下嘅，唔好因為我係乜嘢而我唔做嗰樣嘢。你唔試過，你可能你試完好中意啊。就算你即係點講咧，就算可能你係一仔，你俾人玩完後庭之後，你發現你自己好中意嗰個感覺好大嘅時候，都唔代表你唔係一仔㗎，係咪先？係㗎，你可以兩樣都玩，你要晒咯。冇錯，最緊要係你自己開心。
行出第一步先咯。咁你應該你作為一個第三者旁觀，你應該去即係加把嘴話，你試下啦咁樣。我會 push， 我會鼓勵佢哋，同埋可以義賣啊嘛。係我話你咁抗拒嘅原因係咩先？如果係為面子嘅就真係無謂噶啦，我會覺得。明白。但係香港人就最緊要嗰樣嘢就係面子。我都係嘅，同埋可能即係一講錯一句嘢咧，成日又驚俾人網上圍插咧，所以好小心咯，變咗網上面嗰個言行。但係私底下係真係好兩面，我都係見過嘅。OK， 好啦，嗱咁，最後一條問題咯喎，嗱問係啦，如果咧一個有一個啱啱出櫃或者咧對性比較迷茫嘅新手入到嚟呢間鋪頭啦，咁你會推薦佢第一樣嘢入手嘅產品係乜嘢咧？同埋點解咧？潤滑劑。嗱，有好多唔同嘅潤滑劑啦，有啲甚至有輔助性嘅潤滑劑啦，即係放鬆或者係嘛？放鬆又有啦，跟住有熱感啦，有涼感啦，溫度嘅係啦，或者甚至令到佢會有啲 high 嘅感覺嘅，合法㗎呢樣嘢。即係放鬆啲，係咪咁嘅意思啊？係令到你會有想要嗰個感覺啊！但係合法嘅你嗰個 feeling， 香港喎係合法嘅 ，OK， 係一啲天然嘅成分嚟嘅。冇試過，可唔可以介紹下？陣間攞俾你啊！OK， 跟住可能係有啲有味噶啦，生果味係咪？即係食得噶嘛？係啊，有啲係食得嘅。OK，係啦。咁點解你會推薦佢即係買呢個潤滑劑咧？你自己又用得，如果你咁啱，你真係識到人又用得。即係最廣泛嘅用途係啦，亦都係一個保護自己嘅其中一個途徑嚟嘅。係啊，啱，明白。好啦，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再一次咧，多謝 Fred 咧上嚟做我節目嘅嘉賓。多謝你。咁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訂閱頻道同埋撳個鐘仔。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